大家好，我係瑤瑤。我哋今日繼續誦讀易經的智慧。伏羲氏根據對自然現象嘅觀察，畫出咗八卦。周文王發現人類社會嘅規律同大自然嘅規律係相通嘅，於是就用64卦推演出世間嘅萬物萬象。但係易經流傳到現代社會，幾乎變成咗一個算命用嘅工具。咁易經嘅真正用意到底係咩呢？易經係古人透過對自然現象嘅觀察，獲得嘅一啲心得同體會，進而提出嘅假說。其實所有學說都係由假設開始嘅，今日叫虛擬，只係古代嘅知識實在係唔發達，所以神道設教係無可厚非嘅，而且喺當時嚟講係勢在必行嘅。我哋用簡單一句，抬頭三尺有神明，等每個人都有所畏懼，知道唔可以太放縱自己，唔可以為咗自己嘅需求而為所欲為。呢個係為咗安全，為咗紀律，為咗方便，為咗有效。你去旅遊嘅時候，你聽啲導遊同你講呢樣講嗰樣，有好多成分都仲係當年神道設教留落嚟嘅。入廟嘅時候，導遊會同你講呢個門檻唔踩得噶，梗係唔踩得啦，因為你一踩個頭就撞到上面個門框，撞到頭破血流，邊個負責？但如果佢同你講唔踩得，踩咗會撞穿頭，你一定100個唔信，然後就踩，等到頭破血流嗰陣，你仲會埋怨佢。呢個就係人性，所以我哋就話踩門檻會運氣唔好，大家擔心自己行衰運，唔敢踩，咁就安全啦。呢個亦都係孔子所講嘅民可使由之，不可使知之。因為講道理大家唔聽，就算聽得明都唔會記得，就算記得都唔會去做，用呢種方式先至會引起大家注意。唔好踩門檻係為咗安全，有門檻設計都係為咗安全。有種講法係寺廟大門唔開得，只有皇帝嚟先至開。我哋諗下，寺廟多數喺咩地方？多數喺荒山野嶺，嗰度最多係強盜，強盜突然殺到，官兵根本嚟唔切防範，和尚要靠自己抵抗係好難㗎。如果中門大開，強盜一嚟，點樣擋都擋唔住，所以平時就要將中門閂埋，前面有條小橋，兩邊有2條河，今日就叫放生池，然後將偏門打開，只要老遠聽到或者見到有強盜，即刻閂偏門，都嚟得切，安全有效又方便。有人話見到尼姑會行衰運，其實呢個都係好意，就係為咗保護尼姑嘅安全。好多人唔了解，話呢啲根本冇價值，點會冇價值呢？任何事用得合理都有價值。我哋諗下，尼姑使唔使出嚟辦事？使唔使出嚟買嘢？使唔使出嚟處理一啲事情？總要㗎。佢一出嚟，外面只有2種男人，一種係農夫，一種係打獵嘅獵人。因為一般人唔會喺尼姑庵附近出現，尼姑一出嚟，農夫同獵人呢2類人嘅體力都會比較好，然後一睇到尼姑，覺得幾靚女，難免會起色心，咁尼姑就唔安全啦。所以我哋就話見到尼姑會行衰運，唔睇得。農夫一睇到有尼姑經過，轉個身唔去睇。打獵嘅人一睇到尼姑，快啲唔好睇，尼姑就安全啦。如果向呢方面去了解，我哋就唔難知道一陰一陽之謂道係我哋中國社會係廣為流傳嘅，而且仲係普遍咁應用緊。